寶貝係好重要嚟傳落我哋個名㗎。點解呢？我哋最老個仔係舊年同我個老婆生一個孫啦，佢好耐都仲未同我哋生，所以依家差唔多夠年㗎啦。你覺得係點啊？呢個係一個好主意喎，我哋要佢傳落我哋個名。依家夠時要見我哋個媽啦。好啊，佢會同我哋揾一個好靚好好個老婆啊！你好啊，媽媽。你好啊，我個乖孫同女。要一個孫嚟傳落我哋個名啊！揾一個好老婆俾我個乖仔啊！所以我會同你揾一個最靚最好嘅老婆同你生個仔。請你同我揾一個最好嘅老婆，唔該。好靚嘅，同埋好多靚衫同好多好食物嚟食。我個乖孫，我揾到一個好好老婆俾你啦。而家你係我個仔啦，因為我哋個全盒準備好啦。我又唔識你個仔，我又唔了解佢，我唔想同佢結婚啊！我個仔結婚啊！仔結婚會俾一個好好個前途，家係咁高個傳統，你各位贊成？而家你係我個仔啦，因為我哋個全盒。輕輕告訴我，是否永遠愛着我？輕輕對我說，你愛我，珍惜我，保護我，做我一。第二個仔，而家你係同結咗婚。唔該晒喎。而家你係我個老婆，你要聽住我噶啦。哇！咩事啊？我個全個家產會傳落我哋個最老個仔，請你。唔好使啊！來分個家產，你個老公個家產而家會傳落我最老個仔。而家夠時候啦，我要走啦。來分個家產，你個老公個家產而家會傳落我。錢唔可以請返我哋個老豆翻生㗎，我哋需要啲錢嚟照顧我哋仔女㗎。我一分唔家產俾嗰個最大個仔，我就會分最後尾嗰啲俾你哋。好唔公平喎！我唔明白點解我唔會收多啲個家產喎？因為佢係最老個仔，同埋佢俾咗我哋一個乖。咁子好唔啱喎！我覺得要分我哋個家產滿足咁先係公平㗎。我係最老個仔，所以我應該收多啲個家產嘅，因為我又特別係生咗一個仔。個批大仔大晒啊！你有多錢就得㗎啦，我會報復㗎。